基因係好咗添喎，意思。很少以前看到這麼長。你好似啲魚咁改基因咧，36個月嘅生長變咗18個月，即係你可以快啲食。喂，呢樣都係啊！即係快死。轉基因。遲啲發現到大隻咁多隻豬，同埋個頭冇咗黑色。係咯。即係總之佢意思基因就好咯，即係啲營養價值高咗咯，講啦。不過人類係唔會咁低防備去食嘅。呢一個都追求天然係咪先？係咯。你係追住佢咁樣。哇！這個大象。不過人類就係向緊呢個方向走。怎麼南京嗎？咩啊？基因治療沉默啊！即係點啊？基因修正，基因沉默。咩意思啊？輸血。咩意思？用自己幹細胞進行修改，通過某些機制抑制沉默阻斷蛋白質，唔知乜。即係點啊？識到你好興奮啊！係啊，即係可能你捐血咁樣就可以改咗啲咩咁樣咯。改善沉默。你幫我睇下呢啲咩意思？點解大笨象有4.1 G，美星34.6 G，龍蝦得0.9 G？咩意思啊？有儲存體啊！佢哋個腦部啊，係咪佢哋腦部啊？佢哋個 DNA 邊個多啲啊？唔係啊，佢仲用量嚟㗎嘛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唔明啊！幾多擊咩意思啊？佢都冇寫嘅。有寫幾多擊？C 值係指真核生物細胞同單倍細胞核。幾多擊嘅 DNA 唔通 ？DNA 嘅含量。幾多擊嘅 DNA 啊？佢。咁人類咧，最多嗰條啊，睇下係咪？中間嗰條係蚱蜢喎，蚱蜢咁多擊。唔知有幾複雜唔通？